之前提過咧，比利時咧有4大國寶啦，薯條、格仔餅、啤酒同埋咧最出名嘅朱古力。今日我哋玩拆盒，因為我喺比利時嘅時候咧就買咗當地嘅一盒朱古力，而且咧係 artisan 嘅，係唔係話大廠喺超級市場買到，係的式嘅小店買翻嚟嘅。咁攞到貨嘅時候咧，其實好開心嘅，因為好 Q， 即係佢哋咧整咗一本咧好似 passport 咁樣嘅嘢喎，直情係比利時 passport。咁講起 passport 咧，可能大家都會發現咧，世界上嘅 passport 係有唔同顏色嘅，常見嘅就係呢一種啦，好似紫紅色咁樣啦。香港有藍色 passport 啦，紐西蘭有黑色 passport 啦，另外仲有綠色 passport 啦，黃色好似都有嘅，呢個世界係。咁唔同 passport 係點樣顏色會唔同嘅咧？下次特登錄一段片去講呢樣嘢先，係非常之 fascinating， 非常之特別，係有原因有意思嘅。但係咧，今日我哋攞住個朱古力 passport， 我覺得最可愛嘅咧，就係咧佢每一個佢係介紹每一粒朱古力嘅成分係咩嚟嘅。咁佢真係好似做到有幅相咁樣啦，然後仲幫佢作咗個名添喎。呢一個咧就叫 Hardy L'Oreal 唔知係咪咁讀，佢 suppose 係法文嚟嘅，好可愛，係每一個都會有名啦，跟住仲會有簽名，實在太可愛啦。咁咧忍唔住都要俾大家睇咧，就係咧佢係一對 couple 咧去開嘅，咁好 sweet 喎。佢話佢哋環遊世界咁樣食咗3年嘅朱古力啦，咁就決定咧同唔同嘅朱古力嘅製作嘅叫做匠人咯，我哋叫係啦，工匠啦，即係唔係大廠嘅，全部都係細細嘅。咁就合作咧，就整咗呢一間店出嚟咧，就去賣呢個朱古力啦。咁我都係見到嘅時候就好可愛啦。咁點解比利時朱古力係世界上其中一個應該話係首屈一指啦？點解咧？做嗰啲 research 嘅，第一咧係大家都知道朱古力入邊嘅成分咧有一樣嘢咧叫做可可脂 （cocoa butter） 嘅。咁咧喺唔同嘅國家咧，其實唔同嘅準則都唔同嘅。For example， 大家一齊喺美國見到嘅 Hershey's 啦、好時朱古力啦、Kisses 啦，全部都係嚟自同一個廠嘅 KitKat 啦呢一類啦。佢哋入邊咧嘅可可嘅成分咧，其實好少，可可脂係好多嘅。係啦，甚至乎可能係得20-30% 嘅啫，所以有陣時咧，美國人咧都會叫佢哋做 candy bars 嘅喎，所以咧我哋香港覺得好奇怪 ，candy 唔係硬糖、軟糖嗰啲叫算 candy 咁樣，但係佢哋呢啲朱古力嘅產品，因為唔係真係極多朱古力喺入邊啦，咁所以咧佢哋都會叫佢做 candy bars 啦。咁咧，但係比利時出產嘅朱古力咧，佢嘅可可脂嘅成分入邊咧係唔可以夾雜其他嘅油類嘅，即係唔可以加嗰啲棕櫚油啦、咩反式脂肪啦、其他嗰啲奇怪嘅油類啊、人造 margarine 啊嗰啲都係唔 margarine 嗰啲都係唔可以嘅。OK， 咁就100%一定係可可脂自然嘅先啦。咁除咗可可脂之外咧，其實19世紀初咧喺比利時咧就有一對夫婦啦，佢哋咧就姓 Neuhaus 嘅，希望讀得啱啊，係啦。咁咧 Neuhaus 咧佢哋佢哋創作咗呢一種朱古力係夾心朱古力，咁入邊咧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可能係唔同嘅水果味，佢係好 smooth 嘅一層咧，係好 nutty， 通常都係可能係hazelnuts 啊咁樣喺入邊啦。你一定都會食過嘅，就叫 praline， 我係非常之中意食 praline 嘅。咁咧，比利時嘅 praline 就係由呢兩夫婦去推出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一推出咧就立即咧就席捲咗係啦呢個朱古力界，就大家都覺得非常之好食啦。咁所以就令到佢出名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阿 Neuhaus 太太咧做咗一樣非常之強，發明咗一樣非常之強嘅嘢，就係因為佢哋有夾心朱古力啦。如果以前係揾啲袋啊，揾啲普通嘅盒咧，咁其實咧係會砸到爛晒啦，或者出到嚟就已經唔係 praline 咁樣嘅食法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大家買朱古力日都知㗎啦，去一啲高級精緻嘅朱古力店咧，佢哋都會咧有一個咁樣嘅盒嘅，而三邊咧其實係都可以話都係硬邊嘅喎。咁呢一種盒咧就係阿 Neuhaus 太太咧當時咧去發明嘅一個盒。
咁就因此咧就變咗一個好精緻啦。咁講咗咁耐啦，係咪都想睇下買咗咩朱古力咧？我當然係揀咗 Parlin 噶啦。咁呢一間店咧就係喺比利時一個小鎮，前幾日去嘅就 Ghent 嗰度買嘅。咁咧睇到哇，好靚噶，呢個好精緻噶，係啦，通常都係咁樣啦，卡仔啦。呢一個係你叫做 Land and Sea，咁所以咧係有貝殼喺入邊嘅，啦，咁一陣間就會俾我清晒噶啦，1日之內。